嗨、哎，各位朋友，呢、這个销量中西影视话当年不惊不觉，又到咗第七集喎。时间过得真系快啊！上一次呢，我就讲开周旋啊，喺上海嗰时好红嘅。 佢唱所唱嘅歌呢，对我个印象好深，好似、啊《夜上海》啊，《夜上海》夜上海，你是一个不夜城，<laughs> 諸如此来，哇！令我非常之陶醉，到而家都仲记得呢啲歌仔，唉、哎，都唔系歌仔啦，直情系大人嘅歌啦。 讲开呢个靓女啊，周旋呢个人好单纯，对感情又专一。咁、嗯、啊，佢中意阿言华冇得讲啦，言华就呃呃氹氹嗰类人嚟嘅。咁、嗯、啊、呃，在此之间呢，有一个叫做白云啊，好靓仔噶，好高大。 差不多好似张冲咁高大嘅又系，凡系啊有名气嘅女人啊，佢都追索一番噶嘛，真系。咁但系呢，周旋就唔中意佢嘅，知道佢弄嘢嘅。周旋毫无所动，佢唔欢喜呢种致命风流嘅小生。

佢就受到香港永华电影公司嘅大老细啊，李祖永。咦，永华咁啊，好出名，咩名嚟噶？啊，我自己嘅原名、啊、我叫卢永华。咦，当时我觉得呢间电影公司叫做永华电影公司，哇，感觉非常之荣幸啦、啊。呢啲就细佬哥。<laughs>

对自己啲电影都非常之重视啊，哇！重金嚟到宣传，乜都重金，就唔顾后果唉、哦哎，后来咧，唉唔讲后来字啦。咁啊，主演呢套《青宫秘史》啊，周璇，啊饰演珍妃，成为一时嘅大宣传。 早阵我就同经曾经同你讲过呢、这个李祖永呢阿美讲啊，而家先讲，亦都重金礼聘当时上海滩最红嘅小生刘琼，刘琼真系好出名，真系小生，又系高大靓仔。

我记得四七年嘅香港娱乐戏院门前嘅大广告，足足有三层楼咁高嘅，画出刘琼演文天祥嘅肖像，非常之威武不凡，仲围上电灯胆，哇！呢啲宣传手法，三楼咁高，哇！唔系系嘛，真系噶，四七四七年啊，直情啱啱落香港之后。 我嚟香港之后嘅第一年，如果唔系朱旭华伯伯嘅作风呢，就系、是、当时娱乐戏院本身嘅意思啦。我睇都系啊，两者都有份噶啦。好啦。

到啊系啦，应该系讲翻呢个朱玉华伯伯，佢入主长城嘅初初，佢唔系永华公司嘅。嗱，当时咧四七年嚟计呢香港有两大电影公司，即系等于。

真系啊！喺宣传方面呢，就不惜工本。嗰阵时嘅宣传呢，只有报纸同埋收音机嘅，收音机系其次呢，主力就喺报纸度。一版一套大一套巨片就系、是、一版报纸啊！哇！一版报纸好多钱噶咯，嗰阵时卖报纸一日。 何況成套電影啊，過即係幾個禮拜咁啊，起碼都幾個禮拜啦。咁啊，當當時呢，唔係話日日都係一版，有陣時半版啦。咁多數都係一版嘅啦。我記得呢嗰陣時，除咗國雲之外呢，仲有一套片呢，叫做《盜虎心》啊。 請到個驗星啊，白光嚟到主演噶嘛！哇，白光嗰啲，唉，啲眉來眼去嗰啲款呢，戚起條半戚其眉啊！哇，就喺報紙度登出嚟啦，用一個心形嘅圖案呢，框住佢塊面。嗯，白光好犀飛你噶喎，嗰時。 就系饰演呢套《当苦心来永》嚟永画嘅，唔系我噶，系李祖永先生嘅。咁朱屋华伯伯喺报刊上呢，就出尽心思啦，同导演嘅排名啊、明星嘅排名啊，都有啊，错落嘅感觉，一手策划。

扮演文天祥嘅形象、哦，嗰阵时我觉得系我老豆同我同成家人去睇嘅，因为我觉得系喺娱乐戏院楼上、哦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超等，因为我老豆呢，佢讲啲嘢出嚟真系好笑，佢话睇后座呢，坏眼嘅，<laughs> 一定要睇。 睇樓上咁，我益晒我哋啦嚇，啊呵呵真係好笑。同埋周旋呢嗱講開頭先啊，誒呢、呃這個文天祥呢，周旋就做清宮秘史嘅真妃啦，亦都突出嗰個形象。講到國雲呢套片呢，由上海重金禮聘啲大明星落嚟香港拍片嘅。

门前一个三楼高嘅广告，哇！真系细飞你呢套《国云》呢个尾场呢，仲巴闭，点样拍法啊？嗰阵时嘅杀科戏呢，最收尾个幕呢，就系、是、由刘琼饰演嘅文天祥呢，喺银喺银幕上边呢。 读白即系读出正气歌。我哋读中文古文嘅时候，读过正气歌啦。正所谓天地有正气，杂然呼流应。下则为河岳，上则为日星。于人若浩然，沛乎塞苍冥啊！哇！当时就突出咗国语片。 呢个至正康源嘅小生刘琼先生，佢嗰种即系正所谓哦开正啊刘琼啊嘅本色，过龙嘢啦，正所谓令我拍为观止啦，真系拍案叫绝啦，心里暗暗叫好啊，因为。 我至少就系读呢啲呢啲古文嘅嘢啊嘛，啊有时啊由我老豆者亲啊亲手教导啊，你念啲呢篇嘢我听啦咁，哎呀真系，咁啊亦都呢出戏对我做小朋友嘅学业嘅成绩咧，亦都跨进一步噶喎。